近期咧天氣越嚟越熱啦，我都喺度同屋企人朋友喺度 plan 緊去邊度度假幾日 hea 一 hea。咁我喺小紅書嗰度咧都搜咗好多攻略喎。咁我覺得海泉灣呢度咧係比較啱我心水嘅，因為呢度海邊可以吹下海風，仲可以浸埋溫泉添。咁小朋友咧亦都可以咧去神秘島主題樂園玩啦，我哋嘅馬術俱樂部同我哋啲小矮人俱樂部，同埋有20幾種動物可以互動，比較啱一家大細喺度玩嘅。好啦，依家我哋嚟到海泉灣度假村入邊嘅別墅，咁在售咧一共有2個積嘅，190平方同埋227嘅。咁我哋現時睇呢一套咧就係227方嘅，實用率非常之高，一共咧有上下4層嘅。咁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大門口。咁呢個廳咧都十分之闊落，可以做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右手邊咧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同埋老人房嘅。咁呢度現時咧就係無批交付嘅，190方，總價咧就係200萬都唔使就可以攞低一套落嚟啦。依家嘅價錢咧比起啱開盤嗰陣時咧，一套平咗80萬，足足80萬落嚟嘅。呢個花園 OK 嘅，十分之大，四四正正。咁仲留有天井位置，下面咧嗰層就係我哋嘅夾層嚟嘅，一共上下4層。我哋依家現時先睇翻一層，對住咧客廳、餐廳位呢邊就係一個廚房，長條形嘅廚房，十分之實用嘅。咁毛坯嘅改動性咧，亦都十分之大。我哋有啲業主咧改動出嚟咧，真係效果非常之靚嘅。咁我哋上2樓睇翻。咁呢入邊嘅配套設施真係十分之齊全。如果你話考慮度假自住嘅話咧，環境十分之好，呢度非常之大嘅一個遊樂場，全部都有嘅。咁2樓咧就可以做翻一個主人嘅套間，主人房喺呢邊。咁呢度可以設計翻一個浴缸、淋浴都 OK， 而且仲帶有一個細細嘅陽台喺呢邊嘅。咁呢一個2層咧係有2個露台嘅。如果係要 BBQ 招待啦朋友做翻個陽光房咧，咁呢個位置咧係足夠大嘅。海泉灣咧每年咧都有幾十萬人次過嚟呢邊旅遊度假嘅，因為咧有溫泉啦，啱先講嘅遊樂園啦、水上樂園啦、騎馬啦、釣魚啦，咁各種設施各式各樣嘅都有，喺度玩個3-5日，完全係足夠，可以好多嘢玩。咁我哋上嚟就係3樓，成個3樓咧都係一個休息套間，相當於我哋2樓、3樓咧都係做咗一個休息區嘅。咁呢度可以做一個超大嘅套房啦，連接過嚟就可以做乾濕分離嘅洗手間。跟住咧，我哋就去翻睇翻負1層係點樣嘅一個格局。咁佢係成個別墅咧係個4合院嘅一個形式，4間咁樣合埋一齊4合院。咁依家相當於我哋呢一期咧就係2期嘅，就已經係最後一笪別墅地噶啦。咁下一期咧賣埋呢度咧，3期開始就已經係冇別墅地，全部都係住宅嘅。因為珠海嘅話係屬於1、2線城市，1、2線城市咧國家已經係好早之前禁稅，即係禁咗別墅呢個批地嘅一個文件已經係出咗嚟噶啦。所以咧別墅即係賣一套少一套，十分之罕有嘅。如果呢一套單位去翻珠海市區嘅話咧，閒閒地咧都要成1-2千萬先至有咁靚嘅。好啦，我哋依家就嚟到夾層，即係地面下面嗰層嘅夾層。咁呢個夾層咧高度咧冇翻我哋1樓嘅，1樓足足有3.6米嘅一個中空嘅。咁呢一邊咧大概咧係去到3.12米左右。咁呢邊採光井咧就啱先我哋睇翻嘅空中花園嘅採光井，光線都十分之好，可以喺夾層做翻我哋嘅 KTV 啦、電影院啦、桌球台啦，咁樣喺度娛樂呢一層
全部都係足夠嘅。咁仲有一個套間位置，同埋我哋嘅工人房都可以預留翻響呢一層。採光井咧係做咗2個嘅。咁我哋夾層落去咧可以直達車庫位置嘅。每一個戶型咧係有2個車位嘅。咁下面咧就比較暗啦。咁呢個位置落去咧就可以揸車嘅朋友就可以直接喺屋苑門口咧就上樓梯嚟到屋企。咁同樣呢個戶型咧，到時如果想裝電梯都可以加裝翻電梯嘅。好啦，示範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咁我哋做翻一個總結先。買呢度嘅別墅咧，無非咧都係考慮2點。第一點就係自住，第二點咧就係投資嘅。咁咧講翻自住方面咧，咁我哋呢度咧環境咧十分之好嘅，空氣咧亦都十分之好嘅。咁我哋呢度屬於一個文旅項目啦。咁有翻我哋自身嘅配套，十分之強大嘅，有夢幻樂園啦、神秘島啦。有我哋溫泉啦，同埋海邊吹下海風咁樣，呢度都十分之寫意。項目出去幾十米就到我哋嘅海邊喺度散下步，玩下啲機動遊戲，咁樣咧都係唔錯嘅。咁交通亦都十分之方便，由人工島過翻嚟我哋嘅項目買飛嘅話咧，60蚊坐車就40分鐘到我哋神秘島主題樂園。過翻嚟屋苑呢度咧，都係行路幾分鐘就到噶啦。咁第二個考慮投資嘅話咧，好似7、8月份暑假咧都係旺季嚟嘅。每個別墅嘅戶型咧最少可以做到4間房，咁一晚可以租出去2000幾蚊。如果係到週6、週日嘅話咧，基本上係翻1倍嘅。咁唔使自己供樓，基本上你嘅月供咧，你嘅收益完全可以覆蓋翻噶啦。而且呢度總價190方嘅總價先至係200萬總價就 OK 嘅啦。咁畢竟價錢都擺喺呢度真係低銀碼，而且係環境十分之優質嘅，屬於我哋珠海金灣區平沙新城咧，亦都係我哋國家重點發展嘅一個區位嚟嘅。咁如果各位咧係對呢度感興趣嘅，又想過嚟考察一下嘅，可以隨時聯繫翻我 Jennifer， 我哋呢邊咧仲有一個特別靚仔嘅價錢可以攞到俾大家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